唔經唔覺，今個球季嘅英超都已經嚟到尾聲啦，將會殺科啦，到呢個時間呀，睇開我朋友都知啦，嚟到季尾咧，總會有啲少少嘅總結啦。咁尤其是對於啲降班嘅球隊啊，就會有一個系列叫做死因研究啊。嗱，每隊波降班啊，定護級啊，總會有個原因嘅。通常我哋都忽略咗一啲咧，譬如一啲降班嘅球隊，嗱，除非你話好似大名到，你話真係可能嚟緊啊，let's say，譬如話要熱刺咁樣要護級，有啲咩依喐嘅話，咁大家會留意啫。咁但係其實有一啲球隊咧，永遠就係大家降班啊，我預咗㗎啦，下季初都預咗㗎啦咁樣。咁但係都係嗰句，季初預咗，同你真實去到咁樣踢到咁上下都要降班嘅話，梗有個原因㗎嘛。我哋就要去即係去拆解究竟咩原因令到佢哋降班？究竟真係純粹發揮得唔好啊，定係本身管理層有問題啊，定係由個組軍開始已經好有問題啊？等呢啲都要去睇下嘅。即係唔可以話一句就因為佢渣咯。咁呢啲係好唔負責任嘅講法嚟嘅，鬼唔知阿馬女人咩係咪先？就係咁，所以就呢個死因研究咧，就係通常而家季尾就去做呢個死因庭啦，就係咁啊。第一支咧令到就嚟到啊，就俾我哋去拆解呢個死因嘅咩咧，就係狼隊啦。狼隊啊，真係今季咧都大領落㗎啦，都係即係我哋見到由開季到而家咧，絕大部分大時間都係都唔係絕大部分，基本上係包尾嘅，喺包尾位置咁樣。狼隊咧，其實咧就個走勢都幾令人咧都，其實淨係睇到上半季都幾唏噓嘅真係。睇到上半季都幾唏噓嘅真係。咁所以咧，狼隊嘅降班就值得我哋都去探討下啦。呢支球隊嗱，經歷過換帥，咁亦都有啲買賣嘅球員咁樣。但係到底係乜嘢原因令到佢哋最終都要走上呢個降班嘅叫做所謂嘅絕路啊？即係可能未必係絕路嘅，可能反而一個解脫，俾一個砍掉重練嘅機會。同埋就係佢哋嚟緊嘅發展又點咧？咁樣嗱，狼隊啦，2018年嘅時間啦，其實係喺2018年啦，升咗上嚟英超啦，唔經唔覺8年嘅光景咯喎，係乜嘢令到佢哋8年之後又要落翻去咧？狼隊曾經都為我哋帶嚟過唔少嘅一啲嘅驚喜嘅日子啦，係嘛？當年就升上嚟嘅時間，譬如話係文迪斯朋友隊啦，即金牌經理人文迪斯啊，佢好多旗下好多啲仔咧都係即係踢狼隊噶嘛。亦都扭勞帶啦帶領狼隊一升上嚟嘅時間就攞到中游位置攞到呢個歐霸杯嘅參賽資格。參加歐霸杯，歐霸亦都踢咗8強咁樣嘅。跟住咧都係浮浮沉沉啦，就喺個中游啊，甚至乎中下游位置。近年都係喺下游位置多啦。上季叫做係驚險啊，成功護級啦。今季啦嚟到咧，卒之都係頂唔順啦。喺個頭半季、上半季嚟講咧，狼隊嗰個嘅表現都幾驚人嘅。驚人係咩？唔係驚喜啊，係幾得人驚啊！係冇贏過波嘅狼隊，上半季冇贏過波嘅，即係輸多過乜嘅，輸多過乜嘅就係頭10場波只係和得2場啫，成個頭半季頭嗰19場咧，即係係咯，19場咁係咯，頭嗰19場咧冇贏過波嘅。一度咧就大家會 hold 住佢啦，hold 住佢咩咧？降班預咗降班膽嚟㗎啦，就係 hold 住佢就會唔會成為英超史上最低分嘅紀錄保持者啦？因為暫時紀錄保持者最低分就係呢個07-08年嘅打比郡啦，當年只係得11分啫，11分，成季得11分，贏得1場。狼隊上半季得2分，其實都大家去估佢會成為咗即係打破打比郡嘅紀錄，真係唔係靠吹水啊，唔係誇張嘅。你得2分嘅大佬，你點搞啊？係嘛？好啦，好彩，跟住之後換帥啦就亦都有改善啦。首先講下啦，狼隊開局本身就唔好啦，頭10場波頭先講過啦，得個2分，和過2場啫。叫做係和過呢一個係熱刺啦記得就係佢哋和過即係頭半季嘅時間第一場攞第1分咧，就係和熱刺。跟住咧就係和白禮頓嘅，連和2場，當時令到即係連埋即係聯賽杯亦都贏過呢，之前嗰場聯賽杯贏過愛華頓。喂，3場不敗喎，當時俾人一個假象，又唔通狼隊
開始進入翻個狀態，只不過開局麻麻地啫，入局比較遲啫。但跟住唔係喎，都係連輸喎，一路輸落去喎，輸到去咧就直頭係輸到離晒譜喎。去到11月頭啦，11月1號咧作客輸咗俾就係呢一個倫敦球隊富咸之後咧，咁大鑊啦！繼續即係一路都係擺喺呢個榜尾球隊噶啦，唔使講啦，就係、咁。但係呢一場嘅輸波咧，亦都令到佢哋嘅原本嘅主帥域陀柏利拿，即係而家執教森林嗰個葡萄牙籍嘅主帥咧，就冇咗帥位啦。咁就被炒啦。域陀柏利拿究竟上半季頭嗰段時間點解帶領狼隊會踢成咁咧？其實上季域陀柏利拿都係中途季中咧係出任呢個狼隊嘅主帥嘅。咁其實嗰陣咧就本身亦個情況有啲似啦。上半季嘅時間開局嘅時間就 Gary O'Neill 加利奧尼爾啦，就執掌狼隊啦。咁但係個成績就好麻麻啦都係喺個榜尾嗰度浮沉嗰啲咁樣。咁結果被炒，就請咗域陀柏12月就上年嘅12月請咗域陀柏利拿嚟。咁請咗域陀柏利拿嚟之後咧，就迅速咧就有個反彈嘅亦都踢開始成隊波咧，亦都踢翻個 form 啦，漸入佳境啦，最終護級成功啦。咁所以域陀柏利拿咧今季都繼續係接掌個水印，繼續帶領狼隊出戰。咁但係開局咧，亦都係啦，頭先所講啦，開局本身已經唔好啦，就係咁。其實有得意喎，管理層嗰啲咧，啲都唔知咩管理嚟嘅喎。冇記錯，好似係開個波，即係踢咗幾場之後都仲係輸嘅，都係輸嘅，冇贏過波啦咁但係嗰陣咧已經有唔少狼隊球迷都好，喂，係咪要諗下換教練啊？係嘛？即係已經咁樣咯喎，喂，排榜尾喎，開局咁樣唔係辦法㗎噃，即係好似佢都冇辦法啦，冇辦法可以搞到呢隊波啦。但係管理層咧係竟然為域陀柏利拿就同佢續約2年喎，續約2年喎。咁你續約2年，即係話你對佢有信心啦，係咪先？咁但係轉個頭之後都係炒，冇幾耐之後又係炒，咁個管理好明顯都有啲問題啦。域陀柏利拿係有啲乜嘢嘅問題咧？其實佢堅持嗰種咧就係個控球啦，同埋地面嘅推進咧配合咧，打個3中堅都係強調好葡萄牙嗰種嘅傳控嘅節奏咁樣。咁但係問題咧，佢嗰個踢法咧，令到本身你隊波個人腳唔係好啊嘛，因為你人腳你有曼城咁樣唔好話曼城阿仙奴啦你有車路士有白禮頓咁樣都踢到啊，但係問題你狼隊嚟嘅大佬，嗰班真係好多都水貨嚟嘅咋，真係咁你又要踢成咁就大鑊噶啦，防線錯漏百出啦。對住啲強隊基本上輸晒咁滯啦，係嘛？即係輸俾呢一個曼城第一場波已經輸4球啦。就算對同級球隊列斯譬如就仲有就係呢一個係般尼呢啲咧，都係領嘢多嘅。好啦，咁跟住咧，而個更衣室嗰方面咧，似乎球員就輸到咧就冇晒信心添，冇晒信心，冇晒自信，連個戰術執行能力都大幅下降。咁你點樣搞得掂咧？域陀柏利拿係咪先？仲要執教頭10場，得個2分喺個榜尾嗰度，結果球隊續咗約都冇計啦，都要炒你啦，就係。好啦，咁跟住咧，去到咧就呢一個11月嘅時間，11月尾嘅時間咧，就請咗邊個咧？就請咗舊將亦都係前勞頓嘅主帥 Rob Edwards 啦。呢一個係愛華士翻嚟。咁愛華士本身之前咧就嗰段時間就喺呢一個英冠教緊米杜士堡嘅。咁其實米杜士堡喺佢帶領之下咧唔差嘅喎個勢一路進佔喺頭2名咁樣，即係爭升班啦。咁但係 Rob Edwards 咧就話圓夢覺得好似話愛回家系列翻團狼隊英超得一拍即合。咁咧就你米杜士堡嗰邊嘅反對咁反面都要翻嚟狼隊。咁米杜士堡嗰邊球會上都好嬲球迷直頭嬲到七彩添即係燒佢啲 poster 嗰啲咁樣，甚至乎有啲酒吧就話唔歡迎佢過嚟直頭話見我揼鑊咁滯就係。咁當然啦 Rob Edwards 就睬到傻啦，就係翻英超教舞會咁幾好嘅就係。咁好啦 Rob Edwards 嚟到之後咧，明顯有啲改善嘅。首先佢就唔再沿用域陀柏利拿嗰套嘅地面推進嘅戰術啦，反而係用啲乜實而不華嘅趕球，即係一啲嘅高強度嘅身體對抗硬淨同埋就用多咗高波同埋就
防反嗰度都係快速反擊咁為主啦。嗱，咁雖然呢個防線都仍然都係唔穩陣啦，但係改踢咧就係呢一個縮窄條防線啦，將條防線亦都鬥翻比較深啲啊，都係三後衞鬥得比較深啲。咁啊，起碼咧減少咗即係啲派交嘅情況出現嘅就係、而且 Rob Evans 有一種咩就係、個 man management 做得好啊，就係、有一種就係、鼓勵球員啊嘅士氣啊，打甩門牙、大血吞咁樣啊，嗰種傳統英式嘅精神啊，拼搏嘅精神喺場上面咧更加明顯地啦，班球員咧就更加搏命咁樣。咁好啦，咁啊結果咧喺1月嘅時間啊，真係1月咧先至打開勝利之門啦。咁啊主場3-1贏咗呢一個係韋斯咸。3-0係贏咗韋斯咸，咁啊攞咗呢一場呢今季嘅第一場嘅勝仗啦。咁啊跟住啦，之後咧雖然就都唔係 keep 住贏波，但係偶有佳作㗎。譬如2月嘅時間即係新年期間咧，就農曆年期間咧就落後2球之下，咁啊連追2球，主場逼和阿仙奴2-2啦。跟住之後另一場代表作啦，就主場贏咗利物浦咧2-1啦，就係咁成季咧老實講就贏得3場。成個贏得3場，咁但係你見到上半季咁嘅成績，下半季明顯進步嘅就係、有明顯進步嘅。好啦，咁直至到目前為止，除咗未去到殺科嗰輪喺未踢啦，剩翻一輪嘅時間，狼隊都仲係排包尾。嗱，唔係冇機會升翻上嚟嘅。殺科戰佢哋就係作客對般尼隻抽，如果你贏波嘅話，就可以升上，就上尾二㗎啦。喂，升上尾二嘅話，最後獎金多2球啊，都爭好遠嘅大佬，就係咪先？咁都好過冇係咪先？同埋冇咁點講啦，冇咁收監啊，唔係排包尾嘛。雖然都係改變唔到佢降班嘅事實㗎啦，已經就係、咁 Rob Evans 就明顯就已經係即係叫做有啲改善啦。雖然都係冇無力力挽狂瀾咁樣。咁好啦，狼隊究竟嗰個嘅降班有啲咩？點解會係咁咧？係咪嗱？其實由佢哋季前嘅組軍開始已經有啲端倪出嚟㗎啦。應該受制於就因為啦，首先啦，佢哋本身嗰個集團係呢個財團呢一個復星國際啦，本身喺個投資策略嗰方面咧有變啦。同埋一句講晒就係咩咧？母公司本身都啲錢都財困啦已經。咁本身啲錢 cash flow 唔多。你呢啲只不過衰啲講句，都唔係啲乜嘢大 project 啦，我點會再抌錢落嚟啊？唔係主要 project，唔係大 project，唔會抌錢落嚟啊。咁本身狼隊如果要自負盈虧嘅話，又唔係醒㗎咯，本身賺錢嗰方面嘅利潤。咁好啦，結果亦都仲要受制於個 PSR 嘅掣肘咁所以咧，佢哋今季季初嘅時間，即係喺舊年夏天咧，焗住有啲球員要買啦，主力趁好價買啦，包括買咗古拿。呢個巴西嘅前鋒啦，古拿啦，去咗呢個曼聯啦，賺翻6250萬磅啦，進攻核心嚟㗎，兼頭號射手再加埋另一個進攻發電機左翼位嘅呢個阿前洛尼，亦都去咗曼城，立翻呢個3100萬磅，夾埋1億都冇，起碼攞咗，但係已經冇咗2個主力，2個進攻核心可以話，結果令到狼隊真係完全攤晒喺度啦，可以話，可以都想踢都踢唔翻起啊！你要冇呢2個核心啊，大佬點搞啊？好啦，而最慘咩？新球員個 quality 又唔係好喎，最慘係你嗰啲咩艾魯高達利，屌完全唔啱英超，就係啲波粗都算啦，諗住你有身形撞下，點知困埋去亦都冇乜着數嘅啫噃，買斷咁嘅史坦拿神亦都成個上半季入得1球。好啦，喺呢一個係富明尼斯簽咗呢一個咧係艾利亞斯哥倫比亞嘅翼鋒過嚟，諗住世冠杯踢得唔錯嘛，點知水土不服又唔啱踢，咁多嘢搞埋嘅話，結果就梗係啦，就攻守就完全係失衡啦，攻不銳守不穩，咁所以上半季點解狼隊贏唔到波，長期排包尾咧？仲要最慘係咩咧？去到1月啦，冬季轉會窗嘅時間咧，管理層直頭可以話就呢個一個係提前放棄嘅、提早放棄嘅一個態度嚟嘅，即刻清貨，見到喂唔對路喎，買啦，結果咧，冬季轉會窗就賣走咗呢個咧史坦拿神，啱啱先至係夏天買斷翻嚟嘅啫，即係上季借過嚟，先至喺次達嗰度買斷過嚟，
結果就賣咗個水晶宮，一個轉手賺咗1000-2000萬鎊。咁啊，但係令到球隊咧個進攻嗰方面咧少咗個重心球員啊。咁啊，結果就咁樣啦，就之後補入嗰啲，喂大佬點解安祖高美斯啊？佢個身形細粒到喺英超都立足唔到啦，唔怪之曼聯唔要啦嗰陣時。亞當南士堂，喂大佬呢個真係 AA 啊，即係連阿大神都話英冠神鋒嚟嘅。啊！你又買翻嚟都係為英冠鋪路咁滯嘅就係，咁啊，所以就明顯見到管理層嗰種未打先輸啊，先至投降嗰個嘅策略咧，係對於個財政嚟講係有幫助嘅，但係對於成隊波嗰個嘅發展係冇咯，甚至乎令到球員覺得個士氣就係、喂，屌你真係球會都覺得我哋搞唔掂啦，咁啊算咧咁樣，咁真係護級球隊最罩忌嘅呢樣嘢。好啦，咁啊，亦睇翻成季個表現嚟講咧，狼隊咧喺個防守方面就認真曳㗎啦，即係嗰個防守就完全係不設防咁滯咧，就係咁啊好其實就最主要就係嗰個防守啊，成隊波佢哋個防線咧嗰個配合咧係好差嘅，好差嘅。雖然佢哋嘅失波未係全英超最多啊，今季排第二多咧，最多係般尼74球，佢哋67球暫時。咁啊，但係你見到狼隊嘅防守咧係鬆散啦，唔嚴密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域陀華尼亞年時代嘅時間就更明顯啦。Rob Edwards 嘅時代嗰陣時叫好翻啲㗎啦，即係叫做收窄翻啲成隊波叫靠士氣啊，叫做捱住啊咁樣。咁但係同好爭好遠咯，唔可以叫好咯，就係叫好翻啲，但條防線絕對唔可以叫好咯。咁啊，所以咧就好多時咧就令到狼隊咧輸入變唔係和入變輸，贏入變和咁樣，咁啊失咗唔少分數咁樣嘅。咁啊好啦，另外咧就進攻方面咧就可以話乏力啦。進攻方面，狼隊目前嚟講咧係全英超今季咧入球最少嗰隊嚟㗎，入得26球嘅啫。般尼啊第二少，都叫37球，都叫37球啦，就係爭成11球啊！狼隊啊，真係嗰個進攻力咧，嗰個功力真係認真曳曳嘅，咁進攻乏力啦，前線可以話集體啞火，尤其是上半季嘅時間啦，阿燦啦，黃喜燦嘅狀態大幅下滑啦，史丹拿神又係啦，就係上半季完全搞唔掂啦，下半季好翻啲，但係入得26球，基本上37場入26球咧，平均每場入都唔夠0.7個入波，係英超火力最弱嘅球隊。你諗下喺現代足球嚟講，而家嘅英超你冇足夠嘅進攻威脅咧，意味住即係球隊連攞1分嗰個能力都基本上冇咁滯嘅。咁所以狼隊點解個成績咁差咧？攻守方面好明顯啦，而且亦都係管理層嗰個嘅組軍嘅態度同埋嗰個取態咧，亦都有好大嘅問題嘅。好啦，咁其實球迷都見到㗎啦呢樣嘢咁其實球迷一路啦就已經咧不時都有啲抗議嘅示威嘅行動啦，就抗議球會啦即係嘅不思進取啦淨係識賣主力又唔識買翻啲翻嚟咁樣，或者買翻嚟嗰啲又水貨多咁所以亦都有唔少球迷已經係嗌呢個復星咧就好 out 㗎啦，就係咁亦都曾經甚至乎嘅行動就係咩咧？就係頭嗰10零分鐘唔入場。等到之後先至慢慢先逐漸入場咁樣，但係暫時睇落去啦，亦都見唔到有啲乜嘢嘅進展啦。復星最多都係換咗個主席啫，咁只不過真係由阿仔頂替老豆咁樣上咗咁解嘅啫咁阿仔就上咗場之後就明顯地叫佢做，佢好似感覺上係比老豆有心搞啲咁，但係能力所限啦咁你唔係高安基父子啊，大佬。你冇咁嘅斤兩就係咁而家狼隊降班咧，嚟緊佢哋又將會去英冠嘅啦。升散有少不免嘅啦，剩翻所謂嘅升散有幾多升嘅主力啦，應該都會走。譬如就祖奧高美斯安達巴西馬布應該就會走啦唔少即係球隊，即係歐洲列強都 hold 住佢哋啦。仲有就咩？呢個捷克嘅中堅基治，我都幾中意呢個。其實英超中型班佢有夠能力可以立足嘅，曉高波安奴啦，呢個西班牙左閘啦，亦都係可以立足喺英超中游球隊啦。祖斯沙亞啦，呢個葡萄牙嘅國腳龍門就應該都會離隊噶啦。仲有今季先加盟嘅挪威嘅翼衛呢一個和夫啦，咁應該都可以嘅話就都走啦，翻德甲又乜都好啦，唔好留喺度啦，就係呢個波。等等好多好多唔同嘅球員咧，
狼隊似乎可能下季喺英冠咧都會面目全非咁滯㗎啦。咁好啦，如果你話佢哋去到即係翻到去呢一個係即係落到英冠嘅時間會點咧？未來嘅發展就睇下你留到幾多主力，同埋有幾多新人可以用啦。咁仲有呢個文尼啊，打起咗呢個文尼啦，今季叫做啦，少有係喺狼隊可以打起咗個新星，應該都會走㗎啦。英超有咁多英超 hold 住你，真係。咁即管睇下啦，你嚟緊英冠嘅話，買一啲英冠啱嘅球員平平地又好，乜差都好，起碼個身體對抗同埋夠難打呢啲咧先係啱嘅，就係咁，同埋就盡量喺青訓嗰度點樣培育一啲新血上嚟啦，自給自足要㗎啦，就係咁嚟緊狼隊會唔會可以即刻升上嚟咧？好好睇個組軍同埋而家英冠唔易踢，你話狼隊隨時可能咧，今季如果升唔到嘅話咧，都幾大鑊。今季升唔到嘅話都幾大鑊，隨時可能會變成里程第二都唔出奇咁所以狼隊自己要執生唔好以為英超降落去好快升翻上嚟啫，降落傘基金嗰啲咁樣唔係必然嘅，好多嘢係咁所以啦，呢個死因研究喺狼隊好明顯，第一季前嘅組軍啦，賣咗主力，但係買唔翻啲相等嘅實力嘅翻嚟啦，跟住就管理層嘅管理亦都係比較係咯，個方向好模糊咯，跟住就攻不銳守不穩啦，搞到就即係個教練亦都換咗帥之後叫好啲啦，好多好多唔同嘅原因，咁所以就狼隊就呢個死因研究今日就係得出嘅結論就係冇啦，你個管理層嘅問題，同埋就本身球員個班底質素都唔係好咁所以就降班啦即管睇下就下季佢哋英超咩成績啦。好啦，咁今集時間嚟到呢一度，咁中意呢一條片嘅朋友，麻煩擺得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一條 YouTube channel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 share。咁就 YouTube 度撳個鐘仔收通知啦。正常嚟講有新節目同埋 live 都會彈出嚟通知大家嘅。咁就 follow 埋 Patrick 來源到 IG 同埋 Flash， 因為逢親有新節目同埋 live 嘅預告，我都會喺 IG 同埋 Flash 嗰度出 post， 亦都會掟上 IG story 嘅。咁仲有片下面 description 都有條 link 啦，有 Telegram 朋友可以撳入嚟加入我哋嘅 TG group， 咁入嚟吹下水同埋有新節目同埋 live 我都會掟上嚟 share 嘅。好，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